今日咧係2月6號，搽精華5個半月咧多少少，咁就依家頭髮就係咁樣啦，全部都係真頭髮嚟嘅，唔係黐上去嘅。係啦，咁啊頭髮就濃密咗好多好多啦，同之前比咧就爭好遠啦。咁而家可以先梳頭嘅，咁通常搽精華之前咧都會梳頭梳一段時間。咁啊，視乎你自己趕唔趕時間。如果你係朝頭早比較趕，你可以梳得比冇咁耐啦。咁如果你係夜晚黑搽精華之前有多少少時間，就梳耐啲咯。咁就用呢一個滴露儀，就搽呢個精華。就用呢個滴露儀咧，就去搽精華嘅。咁我哋今日用咧係 D-Revive 嘅植萃激活養髮精華。咁呢隻精華咧就係8月17號開始搽到今日㗎啦。咁搽到今日咧，頭髮就真係改變咗好多啦。咁啊，之前就禿得非常緊要啦，即係呢個倒晒落去啦，因為都剩翻個底啊。咁樣搽喺頭皮度，咁呢隻精華咧就有17種嘅草本植物提取物，咁啊提供營養俾頭髮啦，激活個毛囊啦。咁啊髮根會即係頭髮個髮絲咧就會強韌啲嘅，同埋咧頭皮會水油平衡。咁佢有豐富嘅維他命 C 啊、植物多糖啊、維他命嘅 B3、B7，咁啊讓到頭髮可以可以吸收到營養咯。咁所以我搽咗呢5個半月多少少咧，頭髮真係濃密咗好多嘅，咁同埋都長咗好多新嘅頭髮出嚟。咁啊，之前咧我已經係好禿噶啦，頭頂嗰啲頭髮啊、側邊啊、後邊呢度啊，都係好禿噶啦。咁我係家族遺傳嘅，我屋企人都係差唔多都係咁嘅，大家各自都有頭髮問題咯。咁去到2年幾前咧，我就好嚴重嘅甩頭髮。咁係我係減肥嘅。即係當時我係減肥，食澱粉質食少咗，咁就後期咧就好嚴重嘅甩頭髮咯。咁本身頭髮已經係家族遺傳少，同埋家族遺傳咧係禿頭嘅，咁所以再加埋減肥嗰個加速咗嗰個惡化，好快頭髮就好稀疏，疏到咧我係唔想見人嘅。梳到咧，即係已經禿晒頭噶啦，禿到頂咧，已經見到啲頭皮係光滑嘅，好恐怖，太恐怖啦！咁所以其實好困擾嘅，呢樣嘢困擾咗我好多年啊！所以有把即係靚嘅頭髮係幾咁重要，因為個人好老積啊，即係頭髮又稀疏啦，又禿頭啦，你諗下你點會唔老積啊？真係好老積啊，真係好醜樣。因為其實我已經初期係頭頂啦呢啲位啦，後期就呢個位都禿埋噶啦，好光滑嘅。之後咧側邊呢度咧係紮唔到頭髮啦，因為露晒頭皮噶啦。但係我依家好多，我嗰日去見個朋友，哇，你頭髮多咗咁多嘅，咁我先同佢分享啊，我用緊呢隻精華咁。即係生咗好多頭髮出嚟咁樣咯，因為佢係睇住我由慢慢少頭髮，去到有一次咧，我諗佢都見到我嘅掙扎，不過我冇直接去討論，佢就同我講：你紮起個頭髮啦，因為初期我仲紮得嘅，後期已經唔紮得噶啦，初期紮得咧就係可以遮到呢一個位，即係紮起佢啊，咁咧就初期側邊都冇露得咁緊要嘅。咁我就好啦，紮啦。其實我唔中意咁紮嘅，因為
真係唔靚，因為其實我有肉地，你紮頭髮好肥啊，成個人咁都已經肥啦，仲再加肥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去到後期紮下已經唔紮都冇用啦，因為頭頂又露啦，側邊又露啦。本身紮頭髮嘅目的就係讓到呢度冇咁露得咁緊要咯，因為我如果唔紮頭髮，呢度呢個位係露得好嚴重，即係露頭皮露得好犀利嘅，真係唔好睇咯。咁所以佢有呢個建議咯。咁去到後期都唔使有咩建議啊，因為咁樣紮又露，咁樣紮又露，唔紮都露。即係從呢，你紮唔紮都係差唔多啊！即係已經唔使，佢已經唔係可以即係遮到你個頭皮。後期我已經搽遮醜粉啦，我去搽遮醜粉咧，搽到一個地步咧，係都已經俾人見到啊！真係好唔好睇，因為人哋知道我搽咗遮醜粉，即係賣我身就會見到咯，因為實在太禿啦，你就會見到一啲黑色嘅粉末喺嗰度。你話幾陰功啊！即係心路歷程好明啊！用咗好多 product，使咗好多錢都冇用，先至激氣啊嘛！你話使咗好多錢都有啲用，哦咁都好啦，使咗好多錢都有用，點知係冇用喎？我咩中西醫睇過啦，激光冇大過啦，食嘅、洗嘅、搽嘅、用嘅，全部都做勻晒。生髮店啊，去咗幾廿運都冇用，真係好沮喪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但係感恩呢隻精華真係幫咗我，如果冇咗佢咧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我諗我都已經戴假髮噶啦，咁就係咁咯，就搞掂咗。即係因為其實你用幾分鐘就搞掂啦。當然你如果耐少少時間可以即係梳頭啊，按摩個頭皮按耐啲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冇時間嘅話，你朝頭早就嗱嗱聲出門口，但係一定要搽，唔好唔搽，即係唔好今日搽啊，聽日又唔搽。其實咁樣就係用，即係嗰個效果唔會咁顯著。早晚搽真係要 keep 住嘅，唔好中斷一次半次，盡量唔好中斷咁樣咯。咁同埋養髮需要3至6個月，唔好諗住咧啊！我搽一支睇下有冇效啦，冇效就算吧，唔好咁樣。即係我哋真係使過好多錢嘅，我都理解嘅。但係唔好因為咁咧，而試一樣嘢咧，試一個好短嘅時間，其實會見唔到好顯著嘅果效咧，你會好失望。我寧願你冇有呢種失望，因為我好明白嗰種失望係好沮喪，好覺得冇盼望。但係我即係做呢一隻 D-Reviver 即係草本嘅精華，唔係要讓你失望啊，希望你有希望啊，有盼望啊嘛。咁所以我就想你要試，你就即係預3至6個月時間俾自己去試呢一隻精華，因為我都係去到依家我都未用6個月，我頭髮已經係濃密咗好多噶啦。咁所以我咁禿同埋我有遺傳性，你諗下，我都有效果啊。所以我就好想你哋有機會試到呢隻精華，我都有效果啦。何況可能你冇咁差咧，你可能都唔係遺傳，我直情係遺傳嘅。我一見我屋企人，我已經見到我個頭嘅未來係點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即係我好細個已經見到，哇！即係成個屋企人頭都係麻麻地嘅啫。咁所以都冇辦法，你都要生活。咁 until 到依家去到依家啦，其實都係大家都係遺傳性嘅問題嚟㗎。咁但係感恩嘅就係呢隻精華真係幫到我咯，即係頭髮起碼都濃密啲啊，而唔使之前哇我要戴假髮啦，我已經搽遮醜粉搽咗好多年㗎啦，搽到已經好沮喪啊！真係，我已經去到最後我已經打定輸數要戴假髮一世㗎啦。但係我依家唔使啦，即係我依家由搽精華8月17號到依家，我冇搽過遮醜粉一次，我冇戴過假髮一次，完全都係讓佢濃，佢即係讓搽完之後見到佢頭髮濃密咗，頭皮又健康咗，各方面有改善。我完全冇搽過遮醜粉，完全冇。咁啊，假髮一次都冇戴過。咁所以我好想你哋，即係其實我用過太多產品都冇用，但係直至用咗佢有效果，所以鼓勵大家去選購，喺網上好快就會寄貨到你屋企噶啦。